位同學收斂心神，低頭預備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求聖母媽媽親自做我們的好母親，在新的一天，我們特別懇求聖母媽媽慈愛的手，不斷地指引我們，帶領我們在自己的每一天的學習及生活中，都能做天主鍾愛的子女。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們的祈禱。阿們。請各位同學唱一篇天主經。係咪變啲技術啊？半個身咁突咗出嚟啊！你知唔知點解啊？估唔到啊！佢隔離個座位冇人㗎，我明明點解坐到咁奇怪咧？我裝一裝，原來發覺有個小朋友仆咗喺個大髀度，
瞓緊覺。你睇唔睇到媽媽幾咁細心啊？想個小朋友咧瞓得好舒服，佢寧願自己坐側少少去照顧佢嘅小朋友。你有冇察覺到啊？媽咪平日每一日啊，應該係話都有好細心咁去照顧你，為你去想㗎。所以咧母親節咁你都可以講一句多謝係咪啊？你唔使咧要買一啲好靚、好密質、好多禮物嘅。你睇唔睇到呢度有張工作紙啊？寫上你對媽媽嘅一個感激啦，寫上一啲嘅祝福啦，然後設計呢一張工作紙去送俾你媽咪，做唔做到啊？嗱，咁啊老師又為你預備咗少少嘢喎，其實最重要就係你自己去做啦。嗱，咁咧我哋跟住咧會進行一個聖母月嘅早禱啊。其實咧我哋都請聖母瑪利亞咧為我哋代禱，希望天父可以祝福我哋天下所有嘅媽咪咧都幸福快樂。咁你哋一定要好有誠意咁啊一齊參與呢一個嘅早禱啊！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各位同學，早晨。咁今日咧係聖母月早禱嘅時間。咁喺開始之前咧，我哋有一個聖母領報嘅廣播劇，希望咧重現翻聖母領報嘅時候，聖母嘅發生嘅事，俾大家咧去感受下聖母嘅德行咯。有一日嘅晚上，照平日一樣，聖母瑪利亞喺度祈禱。忽然，天使進入佢屋企。並且企喺聖母面前。萬福充滿恩寵者，上主與你同在，在女人中你是蒙福的。天使同我講嘅説話係咩意思呢？瑪利亞，不要害怕，因為你在天主前獲得恩寵，你將懷孕生子，給他起名叫耶穌。他將是偉大的，被稱為至高者的兒子。上主天主要把他祖先達味的餘座賜給他，他要為王統治雅各伯家，直到永遠。他的王權沒有終結。你要我懷孕生養嬰孩？唔得，我都仲未結婚。聖神要等於你。至高者的能力要庇蔭你，誕生的聖者將稱為天主的兒子。你的表姐伊撒伯爾，她雖然年老，並懷孕了男胎，今個月已6個月了。她原本是不能生育，在天主前沒有不能的事。我係天主嘅婢女。我願意聽天主嘅話，請天主幫助我啦。以上咧嘅情節咧就係福音所記載，聖母瑪利亞接受天主嘅委任，佢咧成為耶穌大哥哥嘅母親。從天使同埋聖母瑪利亞嘅對話當中，我哋咧顯示到咧聖母嘅品德係一位好極溫順嘅好女孩。佢愛天主，佢願意聽從天主嘅説話去完成佢嘅使命。呢份嘅德行都係值得我哋同學去學習。咁咧而家咧我哋將會有同學嘅代表咧向聖母瑪利亞獻上玫瑰花同埋燭光。咁喺佢哋獻花同埋獻燭光嘅期間，請我哋一同詠唱聖母讚主曲。我哋靈魂頌揚上主，我哋心神歡躍於天主，我哋救主。我哋靈魂頌揚上主，我哋心神歡躍於天主，我哋救主。我哋靈
獻花之外，其實咧頭先講過，你哋今日將會收到聖母月嘅一張工作紙嘅，裏面都會獻玫瑰花俾聖母。同學你可以咧都利用嗰張工作紙，我哋一同咧獻玫瑰花俾聖母。咁咧今日嘅禮儀咧就呢度結束，希望主佑各位平安。鼓掌我哋係一齊去祈禱，係咪啊？亦都係呢個聖母月咧，我哋特別要恭敬聖母，我哋一齊參與個禮儀，唔祈禱，對唔住唔拍掌嘅，知唔知道啊？呢個唔係一個表演，亦都唔係一個頒獎禮嚟嘅。頭先咧就有啲事項提咗你，記唔記得今日有個5年班家長會啊？咁亦都因為家長會咧，記住2個小息同埋午膳嘅時候咧，唔落嚟留翻喺上面嘅課室內層裏邊嚇。咁今日咧下晝亦會有一個第8、第9節咧，即係最尾2節課外活動課時咧，會有個聖母月嘅彌撒嘅，所有教友同學同埋基督小先鋒同學會參加嘅。咁你留心中央咪嘅宣佈同集合啦。咁另外咧，今日咧喺午息嘅時候咧，咁就華德部隊咧會教1B 班嘅同學做書籤喎。咁如果1B 班嘅同學咧想有興趣嘅留喺課室，咁咧華德部隊嘅哥哥姐姐會落嚟帶你哋會去到輔導3室去做嗰個書籤嘅，但係唔使報名嘅，坐喺度等哥哥姐姐帶你哋落去。咁另外有啲關於今日嘅課後班，你哋留心啦。今日咧有 Speaking Out Juniors Class A 啦 ，Speaking Out Teens Class A， 有 TSA 嘅中文班啦，奧林匹克數嘅拔尖 B 班同埋 C 班，羽毛球隊啦，游泳班啦，女子嘅藝術體操、男女子體操、游粉彩 A 班、功課鞏固班。同埋咧3年班嘅 TSA 數學培訓班，好啦，有關同學自己留意咯喎。另外今日咧，阿梁國強主任咧就宣佈嘅，銀樂隊咧今日改下喺第3個小息，即係午息嘅時候咧，去到 PLPL Room 嘅門外面集合，請你哋留心下銀樂隊嘅同學。咁另外今日咧量體温嘅咧，每班係9號同埋17號嘅同學。咁而家早會完結，請你好安靜，帶齊你嘅書包跟導師上課室。